咁頭先咧，我喺網上面咧就見到有一條咁嘅數啦，咁我就好有興趣想試下睇下識唔識計啦。咁呢度咧就試一試俾大家睇啦。首先咧，嗰條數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嗰條數咧就係佢話而家有 x、y、z 啦，三個 non-zero numbers 啦。然之後佢有兩個 equation 啦，呢個同呢個啦。然之後佢就話呢一個比呢一個，呢個比呢個係幾多？咁咧？其實我哋睇上嚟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咧，你只係需要做一樣好簡單嘅嘢啫。佢有 x、y、z 啊嘛，我哋盡量唔好俾佢停留有，即係唔好俾佢有三個，我哋將佢盡量變成一個，盡量變晒一個，咁你就發覺會最尾計到噶啦。嗱，咁所以第一個啦，5x 啦，等於4y 啊嘛。咁舉個例啦，我當我第一步我就將 x 咧變成4 over y，OK，兩邊都除以5嘅時候，咁啊變咗4 over y 啦。呢個4 over 5個 y 啊，4 over 5個 y，咁呢個呢可以係0.8y 嘅一樣嘅啫。睇下你中意用 decimal 定還是用呢 fraction 啦。咁然之後呢，跟住呢度啦，2x 等於3y 減 7z 啦。咁 2x 呢 2x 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啱啱已經計咗啦嘛。咁呢，即係我哋繼續用呢個 fraction 啦。2x 就係呢個咯，8 over 5y 等於3y 減 7z。咁呢個 7z 咧，同埋呢個我哋調轉擺啦，因為呢個我哋擺過嚟咧會變咗 positive 啦。呢個咧我哋減咗過去就變咗呢個啦，就變咗 positive 變咗做 negative 啦。然之後啦，呢度 3y 我哋其實即係15 over 5，15 over 5。咁即係話咧，等於7 over 5個 y， 然之後啦，我哋將呢個7咧，我哋 divide by 7，呢度一樣係 divide by 7，咁所以咧就係最後呢度係1 over 5個 y。嗱，咁我哋咧整有齊咧 x 同 z 等於咩咯？吓。呢度我 mark 先，等我哋一齊睇得清楚啲。x 咧係等於咧呢個，跟住咧呢個係呢度係 cross out 咗啦。呢個係 z 等於呢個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做下邊呢個咯。x 加 4z 比 y 減 2z。x 加 4z 咧 x 係呢個啊嘛，4 over 5，4 over 5y 加4個 z。z 就係咧1 over 5， 4個 z 即係4 over 5個 y， 係嘛？一個就係1 over 5啦，4個就係4 over y 啦，4 over 5個 y 啦。然之後咧就俾呢個 y 減 2z，y 咧就係 y 就係 y， 我哋用翻 y 啊嘛，減兩個 z 即係咧2 over 5y。好啦，咁於是咧左邊咧就會變咗8 over 5y， 右邊咧就會變咗係3 over 5y。咁你咁樣睇咧，其實就見到咧，其實就係8 over 3啦。答案係8 over 3啦，其他全部一樣噶嘛。咁答案應該就係 A 啦。咁頭先上邊所有做嘅嘢咧，如果用 decimal 做咧，應該係做到嘅，因為呢啲係denominator 分母係5啫，照計應該做到嘅，就唔會係一啲 recurring 或者 repeating 嘅 decimal 嘅。